我哋個題目就係 on the parameterization of Egyptian fractions 啦，就係因為我哋喺呢個埃及分數嘅範圍入邊咧，仲有好多未解決嘅，即係可能係以前嘅數學家提出㗎啦。跟然之後，我哋篇文就係會幫手解決一啲 open 嘅問題啦，咁同埋寫新嘅公義式出嚟，佢可以幫助呢個數學研究。咁我知道呢個比賽係研究性質㗎啦，就係要寫論文咁樣。之後方老師就教我哋一啲大學程度嘅數學啦。我係參加呢個比賽之前就因為冇接觸過研究啦，咁所以我就唔識用一啲唔同數學符號或者專有名詞去寫唔同嘅證明啦。咁所以開頭我就會覺得好辛苦，因為即係可能我諗到一啲嘢，但我唔識得表達出嚟啦。咁但係然之後就係因為方老師都有呢個經驗啦，即係可能揾唔同 source 俾少少提示，咁俾我自己再繼續諗落去要點樣寫好個證明佢咯。呢幾年其實恒隆數學獎都有不斷去演變嘅，因為我哋都知道有一個良性競爭，即係好多學校都想做得更加好啦。咁所以變相咧，其實而家對學生要求高咗好多好多。其實我唔係淨係對呢屆同學有講嘅，我係對上一屆同學我都有一個承諾，就係話只要你肯跟住我咧，你唔放棄，我一定會帶你入決賽嘅。呢個承諾背後個原因就係我想佢哋再感受一下，當佢哋花咗好多功夫啦，尤其係恒隆呢個場面，我諗其實基本上冇乜比賽會遇得到嘅。等佢哋知道哇原來係一啲無論係社會上一啲好有地位嘅人都好啦，或者係一啲好着重教育嘅人都好啦，其實佢哋好緊張佢哋點樣成長。咁我諗去到頒獎禮嗰刻咧，佢哋就會終於感受到我最大嘅感覺就係我同佢一齊上去啦，落翻台睇佢個樣，我發現原來佢哋攞獎咧，見到佢哋笑個樣咧，係開心過自己上台。我覺得喺呢一個數學獎裏邊，我覺得最緊要係佢個研究嘅過程。同學都希望最撚尾佢哋可以揾到一個好圓滿嘅答案，但係我諗喺中間嗰個過程裏邊，佢哋遇到嘅一啲挑戰，或者大家一齊嘅協作，點樣可以互相激勵大家，去幫大家去解決困難，去諗唔同嘅角度，同埋用一個最好嘅方法去解決呢個問題。我覺得個過程係一定比呢一個嗰個 product 重要嘅。